又到呢個南華嘅市況分析嘅時間嚇，咁先講下大市方面先。咁今日就係6月27號啦，星期五嚟嘅。咁暫時朝早咁所以市況方面咧就少少升緊嚇。咁而家現價就升緊，即係多70零點左右啦。恆指嘅走勢都幾好嘅，因為就之前嗰幾日即係傳出伊朗停戰嘅嗰啲消息啦，一講停戰咧，跟住個市就開始飆啦嚇。咁都上翻去即係24,000點樓上啦。咁而家係進一步可以望到去24,800嘅即係之前個高位嘅咁照度嘅啫，冇乜特別咁走勢上面當然係靚啦，咁冇跌穿前底啦，咁跟住都一路係即係有破緊頂嘅走勢出緊嚟咁所以指數方面就未轉差嘅咁但係咧即係有啲股份方面就要留意下啦。咁第一隻一定要睇小米啦。咁就琴晚出咗發佈會，包括出咗部新車啦，咁就叫 YU7 啦。咁部車咧就售價標準版25.3萬跟住咧嗰個嘅有個高配啲嘅 version 嘅，高配啲嗰個就賣緊32萬幾咁然後架車咧都幾犀利咁見到就係續航方面啦，咁就0到100嘅加速係3.23秒，咁最高時速253 km 咁然後就有好多地方擺嘢啦，講到最大儲物面積去到1970 litre 咁跟住又話可以擺雪櫃個雪櫃可能擺到即係6罐可樂咁樣，咁然後就有啲智能座艙即係 Snapdragon 8嘅移動平台Max 版而家33萬即係32.99萬咁跟住又有啲輔助駕駛嘅系統等等啦，咁所以其實就即係真係好高性能嘅一架車嚟嘅，咁亦都賣到好平。跟住亦都有新手機啦 ，Mix Flip 2啦咁就係嗰啲摺機啦咁唔係平板嗰隻係即係真係以前我哋嗰啲 Sony Ericsson、Nokia 年代咁樣摺嗰啲咁跟住咧就有6000蚊部啦，跟住有個唔知咩 K80 至尊版續航咧，就即係講到去可以續航2.26日即係好高嘅電量咁樣。咁跟住又有開放式耳機、第一人稱相機嘅 AI 眼鏡啦，定價就2000蚊咁樣。咁咧即係出咗好多即係五花八門嘅新產品啦。咁所以其實你見到今次小米發佈會幾好睇嘅即係我覺得嗰個驚喜程度甚至係要多過蘋果都幾多下，同埋啲嘢好平咁所以即係大家會幾 enjoy 去睇佢個發佈會嘅。咁但係即係都要留意翻咧，就係今次開完呢一個咁嘅發佈會之後咧，係升嘅高開完之後即刻對翻落嚟咁我會建議就係如果你今日嗰個升幅係抹平咗嘅，即係假設你而家61個4毫半呢啲位到頂啦，跟住咧佢打翻落去，然之後將今日嘅升幅完全係磨平咗，係冇咗嘅話咧，咁你都幾可能係要走貨嘅呢啲咁樣嘅好消息打完上去回落嚟，如果佢呢一個好消息係跌穿咗之前嘅低位咧，即係話俾你聽呢個好消息已經係完全消化晒跌突㗎啦，要咁呢啲好容易見頂嘅，所以就小心啲咁記住就係琴日嘅低位一定要守住，琴日低位守唔住嘅話咧，即係話俾大家聽，今次呢一個好消息市場已經完全消化晒，當冇事發生過咁樣嘅一個情況。咁然後就其他股份方面啦，咁近期都有好多唔同嘅一啲中小型嘅板塊喺度即係炒作啦。咁其中一啲就係呢啲本地嘅券商股啦。咁國泰君安國際就批咗一個嘅即係 SFC 批咗一個嗰啲 crypto 嘅交易牌照俾佢咁其實呢個交易牌照就好多人都有嘅即係包括係即係我哋公司都有嘅嘢嚟嘅咁但係啲咁樣嘅即係1號牌升級牌照咁其實又點咧？咁我會諗就係因為國軍可能係比較先嘅一啲大型國企去攞到呢個牌啦，咁所以大家會覺得哇即係國企攞到呢個牌係咪真係代表住國家嗰個 policy 有所轉變即係對於啲 crypto 嗰個睇法有啲改變令到呢個 market 可能會好做啲咁樣咁但係講真咧，你話炒到7蚊咧，就完全係黐線嘅，即係唔需要
唔需要完全有任何嘅嗰啲 valuation 啊性嘅嘢去諗㗎啦。總之就係、突然間有個短線嘅機會，有好多錢湧咗入去一齊去炒呢一件事，所以就湧到個 valuation 極高嚇。咁當然啦，間公司同我講話而家值300幾億，就算而家我都貴到黐線啦。咁但係因為近期嘅嗰啲即係消息嘅影響，咁就將好多呢啲咁樣嘅即係券商股係湧咗上去嘅啊。咁呢堆嘅券商股咧，我諗即係大部分嘅嘢都係會比較唔 sustainable 咯。咁我亦都唔係好覺得係應該即係投一啲即係長線嗰啲券商嘅板塊咧，其實就即係幾捲下嘅可以話啊。咁特別就係你去講嗰啲佣金啊、收入啊等等嘅話咧，其實個競爭都幾激烈嘅啊。咁所以你話炒下冇乜問題。咁啊點都會有啲消息，可能有啲錢跟入去炒，咁好多券商股都會係咁。咁但係中長線投資咧，你會發覺就一路咧，其實嗰個表現都唔係話特別好嘅。咁所以大家就喺呢一方面小心啲啦。咁近期有好多呢啲嘅咁包括呢啲就香港分部嘅即係券商啦咁然之後就有譬如6030呢啲啦。咁啊呢近幾日都突然間行得好好嘅咩2611啦，呢個就冇公司啦，國泰海通啦咁啊6099啦，呢啲就中資嘅券商啦。咁啊近排嗰個走勢都係叫做好翻啲嘅。咁你都可以睇下嘅，即係如果你話喂咁我博緊呢啲咁樣嘅券商股，可能有 follow up 嘅，咁你咪睇下咯。即係有啲咩218啊，嗰啲咩227啊呢啲咁，其實都係一啲本地嘅即係中資香港券商咁樣。咁呢啲可能會有啲炒作唔出奇嘅。咁但係就自己量力而為啦，波幅好大，咁亦都即係唔係太多基本面支撐嘅啫嚇。咁然後就要講一講啲新股新股方面其實都幾多亮點嘅。咁包括就有隻叫 Boss 直聘嘅嘢就會喺美股翻嚟啦咁跟住咧就有富衛集團啦，即係呢一個李澤楷先生旗下嗰間保險公司啦咁然之後咧亦都有好多待上市嘅股份啦，包括有間椰子水叫 IFBH 啦咁泰德醫藥啦等等啦，好多呢啲唔同嘅新股啦。咁我會講咧就係你會即係需要有一啲行業嘅 sexiness 我會咁講，先至會令到嗰啲股份有得行嘅。即係包括咧就係近期升嘅有啲乜嘢咧？近期上市嘅新股升嘅包括周六福咧係令我有少少跌眼鏡嘅即係一間普通金鋪咁當然業績唔係話特別差啦，咁但係升咩咧即係當然啦，咁呢啲未必同個基本面又完全直接掛鈎關係啦。咁可能亦都係一啲供求嘅問題。咁但係我見到周六福升係有啲意外嘅。咁而聖貝拉咧，我嗰陣睇完個 business 我都覺得升嘅機會極大啦。咁當然今日回嘅，咁但係第一日其實係升咗30幾個%啦。咁呢啲咧，你點解咧？就係一啲大家聽落去比較 sexy 嘅嘢，話月子中心，跟住咧就喺呢一個即係尖沙咀 Rosewood 酒店入邊坐月跟住就專人服侍你咁樣。咁呢啲係大家即係聽完係會覺得，咦喂有啲料到喎，即係咁嘅感覺嘅咁然後就好多係嗰啲新即係新嘅藥物嘅股份啦科技股啦咁樣。咁但係如果你話睇到去即係差嗰啲咧，就係一啲好悶嘅嘢嚟嘅。曹操出行聽就知悶嘅call 車 app， 但係即係呢個市場已經飽和咗，咁甚至即係滴滴咁都話可能佢個 database 大啲，大家會有啲憧憬。咁但係曹操咧就我諗冇乜特別嘅感覺啦個市場。咁然後另外一間香港電器啦 OEM 廠咧幾倍 PE 嘅啫，咁更加大家就唔會特別有興趣嘅。唔係話間公司唔好，其實間公司嗰個 business 可能好 solid 嘅，但係真係欠缺嗰種朦朧美即係你點都要有啲大家睇唔清楚然之後又覺得話喂將來可能係好有嗰啲科技嗰啲發展前景咁樣。咁如果我就咁講間即係 OEM 廠咧，我就得計到數幾多個 percent margin， 幾多倍 PE， 幾多增長，有增長就去，冇增長就企喺度完咁樣，即係有啲咁嘅感覺咁所以
對於即係香港電器呢啲我就唔係太抱有期望。咁所以咧之後咧，如果大家去即係抽啲新股啊、剩啊咁樣咧，你哋揾翻啲 business 聽落去夢幻啲嘅去抽咧，我諗會易啲嚇。咁富衛咧我就不抱太大期望嚇。咁然後嗰間叫 Boss 直聘啦嚇，呢間係即係美股嘅公司啦。咁佢係一個 HR 服務嘅一間公司啦。你睇美股個走勢咧，就低位都見咗㗎啦。咁但係我諗翻嚟香港上市，大家就唔會點太有即係熱情去玩呢一件事嘅啊。咁新股方面就係咁樣。咁美股啦，美股咧就納指100破咗頂㗎啦。咁然後就 SP 咧。就爭啲嚇，咁爭幾十點嘅啫。咁 Dow 咧就應該今年都趕唔切破頂㗎啦。你好明顯見到弱啲嘅。咁主要就 Nvidia 開咗個發佈會，其實個股東嘅大會啦，就其實幾好嘅。因為咧就當然啦，佢冇乜講啲乜嘢新嘢出嚟，但係佢俾到大家個感覺咧，就係原來呢個機械人啦，又或者即係而家嘅 data center 啦，將來嘅可能係醫藥嘅一啲科技啦。咁又或者係即係人形機械人 AI agent， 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呢一啲範疇咧，其實將來都係即係 Nvidia 係擅長去做嘅，亦都可能係會繼續係龍頭嘅一啲嘢。咁而家就計啦，大家30倍 PE， 咁之前大家就驚 M7 縮 Capex， 而家就冇事啦。之前就話台積電同埋嗰啲供應鏈就未解決問題，咁而家又解決晒啦，咁樣啲業績就好翻晒，margin就上咗嚟。跟住之前咧就同即係中國嗰邊嗰個出口咧就同美國傾，即係政府傾唔埋啦，有啲晶片可能 export 唔到嘅，咁而家又開始係解決啦，或者 price 先咗啦，咁大家對嗰隻股份咧個信心完全翻晒嚟。我諗你而家咁樣夾法咧，你真係夾到200蚊都得嘅啊！咁所以我即係呢一下，我會對 Nvidia 嗰個睇法係轉得樂觀咗好多嚇。咁我會突然間即係咁樣，你可以諗一諗啊嚇。咁都仲有位嘅，我覺得嚇。咁當然啦，即係而家可能將會有些少遲啦。咁應該可能係即係佢開股東大會前，其實你已經預到佢會繼續夾上去嘅啦嚇。咁但係呢隻係即係呢個時代嘅一隻股票，咁我覺得冇咁快玩完嘅啊。咁大家繼續留意。咁呢個係帶領大市去行嘅一隻好重點嘅股份啦。咁另外就你會見到其他好多嗰啲晶片股都上晒去㗎啦，台積電啊破新高啦，歷史新高嚇，跟住包括就譬如可能係之前我哋講嗰啲 Cradle 啦，比較細嘅嗰啲股份啦 ，CRDO 啦等等呢啲咁亦都係破翻晒新高㗎啦嚇。咁大家喺呢方面就可以留意多啲啦嚇。咁晶片股啊、networking 啊嗰啲都仍然係好犀利嘅嚇。咁最後咧就想講一講 Google 嘅嚇。咁我都覺得 Google 其實而家係有少少被低估咗嘅。咁因為包括即係佢喺 Anthropic 上面嗰個股權啦，咁同埋佢喺 AI 方面嘅 implement 其實就我覺得唔係特別差。咁但係而家俾到呢一個得10零倍 PE 嘅估值佢咧，其實就幾平嘅啊。咁當然啦，即係大家會覺得佢啲廣告啊、成啊嗰啲可能係即係分得散收啦，又會驚佢可能係有啲即係反壟斷方面嘅問題咁樣啦。咁但係我自己就對 Google 都頗有信心嘅，就係 Anthropic 嘅股權啦。咁同埋就係 Anthropic 佢本身喺呢一個即係編程方面同埋喺 research 方面嗰個能力真係非常之高啊！咁呢一度繼續咁落去，會唔會即係可以即係 bring 到更加多嘅？即係如果佢成個呢一個 Gemini 就擺咗落去 Google Search 度啊，咁然後繼續咁 implement 落去嘅時候，其實就唔應該只係值呢個價，即係呢一個20倍 PE 樓下實在太平啊！咁所以大家可以去諗下啲 Google 啦，我覺得真係落後得有啲多嚇。咁我甚至覺得我會比即係 Meta 咧，我會覺得 Google 更加啲嘢實在啲添嚇。好，咁講到呢度，咁就下個禮拜再見。咁申報翻就冇持有上述股份嘅，拜拜。